雖然啊，身為一個 minimalist 嘅我啦，平時出街嘅時候咧，如果可以帶少啲嘢嘅話咧，我就一定會盡量帶少啲嘢嘅。咁就基本上啊，出街嘅時候咧，都好少會孭袋。咁除非真係要去做嘢啦，或者去拍嘢嘅啫。咁但係啊，有咗今日啊，我要同大家介紹嘅呢兩個袋之後咧，我諗大家以後應該都會成日見到我孭袋出街噶啦。Hello， 大家翻到我 channel， 我一個熱愛科嘅魔術師 Mac。咁喺 channel 入邊，我分享啲有趣上嘅科技科技同埋當然有個魔術片、魔術片、所以必定記住有70個個鐘，我真係未有收到每咩上任何貼片啦。我俾3秒鐘你 ，3、2、1。OK， 咁唔知啦，大家會唔會咧好似我咁樣，成日都會遇到一種嘅情況，就係當有時咧淨係想帶一部相機出街啦，去影下相，又或者係更新備用嘅時候咧，我就會好糾結、好煩惱啊！因為咧，如果要用我嗰個 Peak Design 嘅 Everyday Backpack 嘅話咧，我會覺得太大個啦。咁跟住，如果係嗰個 Peak Design 嘅 Everyday Sling 啦，或者係嗰個 Everyday Messenger 系列嘅話咧，我又覺得啊，雖然佢嘅外形咧喺咁多嘅相機袋嚟講咧，已經算係好過其他嘅 brand 好多噶啦。咁但係日常用嘅話咧，我硬係會略嫌佢唔夠呢個斯文，唔夠 minimal 啊。咁所以我通常咧都會寧願選擇將部相機咧直接孭上身出街就算噶啦。咁但係咁樣啊，呢個嘅缺點咧就係嗰部相機會乜嘢保護都冇啊，好容易就會撞到其他嘅嘢啦，會整花啊、撞壞啊，blah blah blah。咁而今日啊，終於都等到咧，我其中一個好中意嘅品牌、好中意嘅 brand 呢個 Grams28 推出咗佢哋兩個全新設計嘅袋，分別就係呢一個154嘅 City Pack 同埋啊呢一個嘅153 Sling Mini 啦。咁如果係一開始咧就有睇開我啲片嘅觀眾啦，應該都記得啊，上一年咧已經拍過一條關於我本身啦，自己用開 Grams28 嘅一啲 product 嘅片噶啦。咁嗰條片啊，亦都咁啱咧，俾 Grams28 佢哋去見到，跟住佢哋就 contact 咗我啦，問咗好多唔同嘅意見。咁而喺今年啊，佢哋都好好咁樣啊，寄咗呢兩個袋過嚟咧，俾我去率先去試用體驗嘅。咁所以喺呢度咧，都要多謝翻 Grams28 佢哋嘅支持先。咁不過都要澄清一下，呢條片咧係完全冇收過任何嘅錢嘅。咁所以所有嘅評測啊，所有嘅使用感受咧，都係完全真實客觀嘅。咁所以大家咧可以放心咁樣睇埋落去啦。好，咁我哋首先咧先嚟睇一睇呢個嘅154 City Pack 先。咁你會見到啊，佢成個嘅外觀設計啦，都係延續翻 Grams28 一如既往嘅極簡設計風格。咁加上佢成個袋主要嘅物料啦，都係用咗呢個意大利嘅 full grain leather 去做嘅。咁所以成個袋啊，佢整體俾人嘅感覺啦，就係非常之簡潔得嚟咧，又 elegant 嘅。咁加上佢成個袋啦，所有嘅地方例如係喺一啲嘅連接位啊，又或者係嗰啲調節扣嘅扣上面啦，所有嘅配件都係用咗我最中意嘅黑色呢個金屬物料去製造嘅。咁所以對於我呢個黑色控嚟講咧，就真係非常之中意啦。咁但係啊，雖然我係呢個外貌協會，顏值固然係重要，但係呢個實用性咧都係唔可以忽略嘅。咁而呢個154 City Pack 啦，我就覺得係完全合格有突噶啦。咁首先你會見到佢成個袋嘅外面啦，佢嘅前後部分各有一個咧可以拉鏈嘅間隔，可以俾你去裝啲比較常用到嘅嘢啦，例如係你嘅銀包啊、鎖匙啊、電話等等。咁而打開咗呢個154 City Pack 之後啦，你會見到佢裏面嘅間隔真係多到不得之了啊！咁對於我呢啲啊有少少強迫症咧，唔係好中意啲嘢亂晒嘅人嚟講咧，簡直係一個福音啊！我可以將我嘅相機啦、奶媽啦、紙巾啦、Apple Pencil 啦、iPad 啦、AirTag 啦、充電線啦，甚至乎係呢個太陽眼鏡咧，全部放晒落去之餘啊，佢哋所有嘅嘢咧都係有一個自己嘅獨立空間，井有條咁樣擺好晒，絕對唔會同其他嘅嘢咧撈亂晒一齊嘅。咁而且我想講啊，咁樣咧都仲係未用晒啲間隔㗎，你仲可以擺多一啲零碎嘅嘢，例如係SD 卡啊、酒精消毒噴霧啊、銀仔啊，blah blah blah，都係咧完全冇問題嘅。咁至於佢嘅大細容量方面啦，我實測過將我部Sony A7 Mark IV 啦，加埋一支嘅騰龍2875嘅鏡頭咧，都係可以啱好緊放到落去嘅。咁所以如果你係用緊一啲細部啲嘅相機，例如係A7C 啊、ZV-1 啊、ZV-1嗰啲嘅話咧，基本上一機一鏡咧都係完全絕對放得落去嘅。咁所以我覺得啊，如果你平時唔係去開工啊，而係咁啱想出街啦，好輕鬆咁去影下相嘅話咧，
呢一個嘅154 City Pack 就真係非常之 perfect 啦。咁而喺我呢一個月嘅試用體驗裏邊啦，我都發現咗兩個咧可以再改善、可以再完善少少嘅地方嘅。咁首先第一個就係由於佢嘅背帶啦同佢嘅袋啊，佢係一個分開結構嘅設計，咁所以佢哋之間連接嗰個金屬扣環嘅位置啦，可能會有成日會有啲嘅碰撞，又或者呢個摩擦啦，咁可能會導致咧有一啲甩漆嘅情況出現啦。咁呢一個係我試用咗 around 1個月左右嘅時間嘅情況，可以俾大家去參考下嘅。咁雖然呢一個嘅甩漆情況咧，其實都唔係話好嚴重，而且我覺得呢個都真係無可避免嘅。咁但係都希望咧 Grams28 可以睇下會唔會有一啲更加好嘅解決辦法啦，去盡量減少啲甩漆嘅情況出現啦。咁而第二個地方啦，就係一個拉鏈嘅角度設計啦。咁由於咧呢個154嘅 City Pack 啦，佢成個都係由呢個皮去製造嘅原因啦，咁所以咧成個袋相對嚟講咧係會比較軟身少少嘅，咁就以至於我拉開咗拉鏈啦，攞完啲嘢出嚟想拉翻埋嘅時候咧，可能會有少少嘅困難啊。咁基本上咧，如果我想單手去拉嘅話咧，一定係唔得噶啦，一定要用咧雙手去輔助咧，先至可以拉翻埋嗰條拉鏈嘅。咁所以如果可以再稍微調節一下嗰個拉鏈嘅角度，可以做到單手開合嘅話咧，咁樣使用上嚟就會方便好多啦。咁不過講真啊，其實呢兩個咧都唔係啲咩大問題嚟嘅，只不過可能係我個人啦比較奄尖，比較多要求，太過完美主義者嘅啫。OK， 好，咁如果你話你自己唔係一個啦，成日要帶住部相機出街嘅人，又或者放假你純粹只係想出街去 relax 下，唔使帶相機，淨係帶一啲濕星嘢，例如係銀包啊、鎖匙啊、電話啊、紙巾等等嘅話咧，咁相信啊呢一個嘅153 Sling Mini 咧就會係最完美嘅選擇啦。咁因為佢嘅體積啊，相比頭先嗰個嘅154 City Pack 嚟講咧，佢係會再細個啲嘅。咁如果你係唔中意太大個袋嗰啲人啦，覺得可能睇落去唔夠精緻嘅話咧，咁我想講呢個153 Sling Mini 佢嘅 size 啊，應該係會非常之 good fit 嘅。咁之但係啊，雖然佢係細個咗好多啦，咁但係咧佢個袋嘅外邊同埋裏邊咧都有整到幾個唔同嘅間隔去俾你去使用嘅。咁而且有啲空間啊，都係咧完全足夠俾你去裝晒你日常所需要用到嘅嘢嘅，例如係你嘅AirPods 啊、奶媽啊、AirTag 啊、紙巾啊、銀包啊、電話等等啦，都係可以全部放晒落去嘅。咁而且仲係有多餘嘅空間剩添。咁例如如果身為一個魔術師嘅我嚟講啦，我就可以再擺多副 pair 喺裏邊，以備不時之需啦。咁所以呢一個嘅153 Sling Mini 咧，我自己係覺得非常之適合日常普通出街嘅時候去使用嘅。佢又唔怕太大個啦，但係又可以裝晒你平時日常所需要用到嘅嘢嘅。咁至於個153 Sling Mini 啦，仲有啲咩可以改善嘅地方呢？咁暫時除咗同頭先嗰個154 City Pack 一樣啦，所提到嗰個金屬扣環有機會甩漆嘅情況出現之外呢，我都真係暫時未揾到其他可以改善嘅地方，其他嘅缺點出嚟。咁所以我相信呢個153 Sling Mini 咧，應該會成為我日常最常會使用到嘅一個袋啦。好，咁呢兩個咧就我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嚟自 Grams28 全新推出嘅154 City Pack 同埋153 Sling Mini 啦。咁我自己個人咧就真係非常之中意嘅，亦都真係咧用過覺得好用，而且佢啲做工啊、佢啲細節又真係做得好好啦。咁我先至會推介俾大家嘅。咁唔知你又中意邊一個多啲呢？咁歡迎你喺下面咧留言同我哋去講下嘅。咁如果你咁啱都真係想買翻個袋嚟用咧，又或者睇完之後覺得好似幾好用，想買嘅話咧，都可以去翻佢哋嘅官網去睇下嘅。咁條 link 咧我會放翻喺下邊嘅 description box 裏邊嘅。OK， 之但係你去之前咧，唔好唔記得要幫我 like 咗呢條片，同埋如果你未 subscribe 我 channel 嘅話咧，記住而家 subscribe 埋，跟住打開埋隔離個鐘仔啦。OK， 咁我就一個熱愛科技魔術師Matt，我哋下條片再見 ，peace。聽講 Grams28 咧嚟緊又會有好多唔同嘅新 product 準備推出，大家記住要留意住啦。同埋俾個 tips 大家 ，Grams28 嘅官網咧成日都會有啲 promotion，有時會有啲折扣嘅，大家可以去睇一睇。OK， 下條片見。